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呢條片。咁我呢，就係 Sunny。咁今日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下，究竟 outstanding 嘅學校係咪一定係 outstanding 呢？ good 嘅學校咪一定係 good 嘅。咁而呢，今日我哋就以 Latimer School 作為一個例子。今日呢，就以呢一間學校 The Latimer School 做一個例子啦。咁佢呢，如果大家想知道喺邊呢，佢就係一個屬於 Edmonton 嘅學校。Edmonton 究竟喺邊度呢？ Edmonton 其實就喺 Enfield 啊、Haringey 嗰邊嘅。OK， 咁呢，我哋就撳佢嘅 GCSE result 嚟睇下。呢條片主要就會講關於 GCSE result 上面嗰5大難嘢，究竟係關於啲咩啦？好，其實呢，咁第一樣嘢，我哋就可以睇到 Grade 5 or above in English and Maths，nice and simple。English 就係英文啦 ，Maths 數學啦。咁你喺呢兩科你攞到你個 grade 攞到5以上呢嘅人有幾多呢？咁呢度寫住就全喺2019年呢就有98%喎。咁可能問我點解我唔撳2020、2021、2022？咁就因為呢2020同2021呢就有 Covid 啦，而2022呢佢呢度就話呢，佢哋係會喺2023年1月 publish 到呢個網站上面嘅。所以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嘅呢，你要親身去到佢哋嘅網站去揾啦。咁而呢個 Grade 5、Grade 4、Grade 1、2、3、4、5、6、7、8、9究竟係咩嚟嘅呢？其實就係呢個 GCSE 嘅 benchmark 嚟嘅。咁其實呢，近呢幾年呢，呢個 GCSE 就改咗制啦，就同以前嘅會考分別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只不過呢 instead of A、B、C、D、E、F、G 同埋 of course A 星之外呢，而家就變咗9、8、7、6、5、4、3、2、1啦。咁呢度呢 5 or more GCSEs at grade 94，咁就見到5科合格率係幾多啦？咁我相信香港嘅人都好中意講呢樣嘢噶啦。咁就係佢5科最好嘅，佢最好嗰5科係咪都有100% 率嘅合格率呢？咁我哋就睇唔到喺 LA，which is local authority 或者 England 度睇到啦。就睇唔到呢樣嘢，因為呢個數值呢其實冇顯示嘅。咁呢間學校呢都係100%，咁所以呢基本上呢全級所有人呢都係合格嘅。咁 OK 啦，有樣嘢就比較有樣嘢呢，咁呢樣嘢就叫做 entering EBACC。咁 EBACC 就係一個主科啦，一啲英國政府認為呢係所謂嘅必修科嚟嘅，例如英文、英國文學、數學唔係 further maths 係普通數學啫。Science no matter 你係讀 combined science 定係 triple science，geography or history either one， 同埋就係 language such as 法文、德文、西班牙文、中文、日文、俄文、意大利文。有大部分嘅語言你都係可以喺呢度讀嘅。咁呢度就係講究竟有幾多 percent 嘅人呢係有讀晒以上嘅選項呢係符合呢個規格呢？咁就可以見到呢間學校就有93%，咁而英國平均只有40%。咁其實你有冇留意點解 England 或者 local authority 會咁低呢？其實因為你可以見到呢啲藍色嘅學校呢，就係大家俗稱嘅 private school，or 正式一啲就係 public school。咁究竟呢啲學校係點呢？因為佢哋會有另外一種 qualification 叫做 IGCSE（International GCSE），which 你喺香港如果讀國際學校嘅話，你有機會會考到。咁當然唔係間間學校啦。即係好似我咁，我英文呢，我而家英國我都係讀 IGCSE 嘅，同 history。咁變咗佢就唔會計落去呢一個 entering EBACC 入邊啦。咁所以咧喺呢啲私校嚟講咧，佢哋 entering EBACC 嗰個 percentage 普遍都係非常之低嘅。咁而呢個 EBACC average point score 係咩嚟嘅咧？咁我哋已經知道咗 EBACC 就係呢個政府認為嘅核心科目啦。咁就係啲人喺呢個科目入邊，喺呢啲科入邊，佢哋平均嘅成績係幾多咧？咁但係有一點要值得注意喎，就係我頭先話私校佢哋可能會考到 IGCSE，
For example，我 IGCSE 攞9嘅，咁但係因為佢咧唔係喺呢度咧係唔受呢個認證嘅，喺呢個網站同埋英國政府，咁但係你都可以拎住你 IGCSE 嘅 result 出去拎 sixth form 去讀 sixth form 或者 higher education 嘅，佢哋係唔會去嘈你定點。總之咧，而家呢個唔係一個英國嘅 so-called 認證啦，咁所以咧，就算你 IGCSE 攞9咧，你喺呢度咧，你個 score 都係0嘅。咁好明顯，我哋可以見到呢間學校咧，普遍嘅人咧都係讀齊晒 EBACC 嘅東西啦。咁我哋亦都可以見，咁而呢個 score 7.88係咩意思咧？佢就係跟翻你9875431去咁做。咁如果你喺 EBACC 科你都攞9嘅，而所有人全級都係攞9嘅，有真係咁黐線嘅話，今日就9.00咯。咁如果呢度我哋可以見到咧，咁佢就係斷人頭計。咁每個人嘅成績加埋一齊，逐個分，例如6789544之類咁嘅嘢，咁你全部咁樣加，跟住你再除翻全級嘅總人數，你就會得到呢個結果啦。咁你可以見到呢間校係7.88，which 其實已經係好高噶啦，因為係已經貼近咗呢一個 A 星嘅邊緣啦。咁而你想要做到 A 星嘅邊緣，你差唔多係講緊你要係全英國頭15至20% 嘅人先做到。咁而4.07 England 係4.07，我講咗4係合格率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呢個4.07呢個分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參考，你就可以見到其實都係比較平均嘅。如果你攞4分到，其實你都唔會入咗一間特別差啲人唔讀書嘅學校咯。你都可以見到 local authority。咁我相信呢個 local authority 就係 London Borough of Enfield 啦，就成個呢個 Enfield 嘅區域啦。呢個區域咧嘅平均就係4.23嘅，亦都可以見到可能呢區啲人讀書嘅能力相對比較高啦。咁仲有一樣嘢啦，仲有一樣嘢我覺得最值得睇咧就係 Attainment 8 Score。咁 Attainment 8 Score 係咩嚟嘅咧？咁簡單啲咁講咧，嗱，我哋碌過嚟，我哋喺呢度睇到咧，咁呢個 Attainment 8 Score 就係咩嚟嘅咧？佢就會跟翻你呢個 GCSE result 嚟整一個分數嚟嘅。咁假設一個人咧，咁佢每一科就係會乘以1啦。例如我 Science 攞8嘅，咁我話8乘1。如果我科攞8咧，咁我就會 end up 攞80分啦。咁你就會奇怪啦。咁如果科唔係 OK， 咁 Attainment 8究竟係咩嚟嘅咧？咁 Attainment 8咧，其實就係講緊你 Best 8嘅 subject， 你 Best 8嘅分數 ，including English and Maths， 究竟你攞到係幾多？咁呢個分數就點計嘅咧？你將你科嘅成績咧，假設如果我英文攞8，如果我最勁嗰8科 including English and Maths 加埋有8科啦，我嘅平均咧就係攞8嘅，我平均就全科都攞8嘅，咁我得出嚟嘅結果就係80分。咁你就好奇怪啦，8乘8唔係64咩？點解會變咗80分咧？咁嘅原因就係因為英國政府比較重視所謂嘅必修科，即係英文同數學 English and Maths。咁所以變咗咧，呢啲科咧佢就會乘以2嘅，咁就變咗咧呢個英文嘅8分同數學嘅8分咧就係 worth 16分啦。咁所以就會變咗咧，加埋佢就會乘以10啦。咁我哋都可以見到 England 嘅平均就係40.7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其實46.7咧就唔係真係咁差嘅，亦都可以見到呢樣嘢咧。點解 Attainment 8會高過 EBACC 咧？咁可能有啲人佢哋讀嘅科目佢哋犀利嘅科目，例如讀 arts 或者 music 或者 dance、catering 都唔關呢個 EBACC 事。咁而呢啲人通常佢哋喺個成績咧都會考好啲，所以變咗就會拉高咗呢度嘅分啦。亦都可以見到呢個 local authority Enfield 啦，同 England 其實係差唔多，都係46.5、46.7嘅。咁其實換句話講，你亦都可以大概睇到咧，呢度嘅粗略啲咁講啦，
呢度嘅平均成績就係4.65、4.67呢個之類嘅 grade 啦。咁我哋而見到呢間 Latimer School，佢嘅 average 咧就係79.9，即係7.99 grade，個 grade 係7.99啦。咁其實爭0.01個 grade。如果某位同學考高1個 grade 嘅話，咁其實佢哋嘅 score 咧就好大機會已經變咗做80.0㗎啦。which 即係代表咧，平均每個人咧科科都攞到8。咁你就覺得哇，咁呢間一定係一間好好嘅學校啊，係唔係先？咁咧，但係你要留意一點咧，就係呢間校嘅 inspection 其實就係 good 嘅啫。咁所以咧，有時如果你係講為咗成績嘅話，你唔可以淨係睇佢個 inspection 嘅係 good、outstanding、requires improvement or inadequate。咁當然 inadequate 嘅學校就有你唔好擺佢喺 first priority，亦都唔會真係咁好啦。除非佢係一啲特別嘅先修學校，例如會有專係讀 science 嘅 science 學校啦，專係讀 catering 嘅 catering 學校啦。咁呢度可能會出現 inadequate， 但係亦都唔緊要嘅。如果你係想讀呢類型嘅學校，你只需要撳佢嘅網站，睇佢嗰科嘅 particular result 究竟係點，咁就冇問題㗎啦。咁呢條片就講到咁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見啦，拜拜。